大家。今次我哋咧稍後片刻。OK， 今日咧我哋而家順序玩遊戲 ，OK， 玩晒呢度啲遊戲咧，我真係冇得拍噶啦。好，我哋而家順序玩，我哋之前係玩咗呢前兩款 game， 今次我哋玩 Ball Run 2408，啱咪2048，講錯咗添啊！我哋睇下呢一個點樣玩先。嗱，呢度有個 model， 我轉翻個 model 先，轉翻2408先。48，走啦你。16，32，就係咁樣。你掂到一啲，你個波係咩數？如果嗰個波係同你嗰個數一樣嘅話咧，佢就會同你合併，之後變成另一個數。明白嗎？有個門嘅，我黐撚線。哎呀，有標4啊，好慘啊！跌落水。翻去 ，close。我個八波仔啊 ！OK， 16。8 ，Oh my god！ 耶，啱啦！試下無限輪迴，呢個都唔係無限輪迴嘅，會。256 512，啊唔係喎，2408 ，OK， 2408就係咁樣玩嘅，佢係有限嘅。你如果去到某個數嘅話咧，佢就會俾作獎勵。前面就係終點啦。2408，耶！好啦，我哋試下玩。好，廢廣告。廢叉廣告，可唔可以快啲啊？趕住玩㗎。好啦，熄咗聲都 OK。耶！哎呀！哇！全部都大貨車嚟嘅，哇！好嘢啊！哎呀！等一陣，喂，點算啊？哎呀，大貨車，偏僻，不如開偏僻地。喂啊！贏咗！稍後片刻。OK， 繼續。轉，摸到2408無限㗎。呢一個無限。唔使啦。彈走啦！彈64 128，哇！6唔使喐。
OK，哇，做乜嘢？哇，咁快！打破4096 8192 16A 32A 64A 128A 256A。哎呀！好啦，呢個都唔係好好玩啫。剔，我睇下呢個先，睇 IG。算啦，我唔想睇啊。好，我哋繼續玩。大家想玩咩就玩乜嘢。我哋今次玩呢個主片，打橫嘅觀眾呢一個遊戲係。OK，咁點樣玩法呢？你想唔想 free 呢？定係點樣呢？如果想 free 嘅話，呢，你就可以求其開到超速都冇問題。快啲啲！有病。3, 2, 1. Here we go! Yeah！ 細聲啲。呢個呢就係咯，好容易嘅，一個人玩，容易駕駛。我唔要啊！高速公路好爽啊！高速公路，走，撈快啲啊！乜嘢臭廣告嚟啊？呢個，過明日之後喎，過。好，我哋先開架車先。好，求其你選擇嘅呢一個係。OK，開咯！失靈嘅點解仲會？喂！走！耶！我哋巡邏。喂！該死！仔啊！你有病啊你！搞到喺我頭度又尾巴，漂移境界。算啦，我哋點解咧？喂，條友啊，喺車度！俾你開高速！哇！如果今次開到200公里嘅話，我就熄機。好，我哋最後衝啊！天我係架壞車啦，我已經。OK，咁我哋今日都係大致上都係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